大家好，我係葉念琛，咁歡迎收睇呢部《大內密探零零發》嘅 DVD。咁喺我隔籬咧有彭浩翔導演啦，同埋呢部電影嘅導演高德超都喺在座嘅。咁我哋三個咧今次就會一齊去傾下呢部電影嘅。大家好，大家好。可能好多觀眾都唔明白，其實彭浩翔同埋葉念琛咧都係冇份參與呢部電影，未入行啊。而家追溯翻，其實零零發都係有應該七十幾年啦。係啊，當時我8歲，係95年、96年嘅，96年嘅呢部係，即係香港最好最旺嘅，香港淪陷之前啦，最好嘅年代，香港最壞最旺嘅時候。咁呢場戲係咪真係喺紫禁之巔拍？梗係啦，就係嗰陣時最好嘅年代，啲成日都出埠嘅。啊，飛哥呢度係俾佢拍咗，我哋 NG 10幾20次，係拍到佢懵咗。場戲咧就係我喺度諗緊，零零發係一個寶龍一族，咁有幾架勢咧，咁我都揾啲人幫下手。咁我都諗起嘅咧，就係西門吹雪啦，咁幾位。咁我當時咧就真係咧企圖咧將呢4位特俠咧再集成一套嘅。咁我真係去揾咗阿松仔哥啊，你真係去揾黃元申咩？後來黃元申咧就知道佢好似出咗家，係啊。咁咧呢個好夢咧，咁就告吹咗。咁我其實真係有阿秋官啊嗰啲，全部接觸過，我真係有心。我大家有傾到去雕嘅階段嘅。咁我亦都有諗過，不如西門吹雪，如果由向華強先生嚟到飾演咧，我覺得係當世無人能及嘅，即係3位集齊一套啦。而西門吹雪一 pan 上嚟見到，睇下我幾 fit， 強哥咁樣咧，我覺得係冇得頂嘅。咁但係咧，佢嗰陣時又有一啲問題，佢哋譬如好似佢哋啱啱上市公司開始，個主席嘅形象又唔使太多幕前嘅嘢，諸如此類啦。咁又冇演到呢個角色嘅，因為佢哋公司投資噶嘛。咁啊，跟住就把心一橫，就去揾我自己心目中星斗市民諗嘅西門吹雪係咁啫，但係實情係點嘅咧？咁樣，咁我哋就由西門吹雪開始諗嘅。咁我同阿星咧，因為原同我寫呢個劇本嘅時候，我同阿周星馳先生咧，一路有傾緊嘅，即係佢知我做，佢知我搞緊乜嘅。嗱，呢啲特技我遲啲又即係應該 on screen 話俾你聽。呢啲特技啊，係個演員喺前邊，嗰幾個宮女喺後邊嘅幾級樓梯上邊咧，望住個電視機對住位跳嘅啫。真係睇唔到破綻嘅。真係睇唔到破綻啊！而後邊嗰啲好似魚缸裏邊啲水滴咗血落去嗰啲咁嘅嘅嘢咧，就係丁遠大鄧為喐。除衫啊，真係除衫㗎嘛？呢個裏邊好多衫喺度嘅。嗱，對位啦，阿星自己攞條脷對個女仔個位啦，冇錯啦。好，對咗啱位啦，準備可以啦。係，佢佢係揀得好靚嘅，係啦。咁我話俾女仔聽，可以打翻轉頭啦。即係全部係即場做嘅，全部即場做嘅，除咗後邊嗰啲咁嘅魚缸燈咯。嗱，呢個唔係啦，呢個特技嚟嘅，呢個特技真係可以劃時代啊！嗰陣時用特技嚟講，真係係咪好有諗頭咧？而家睇翻一啲都唔過時，一啲唔過時，仲有啲超時代嘅感覺。真係。嗱，你其中一位編劇啦，我有周星馳、高德超同埋阿盧文生。盧文生係一位好好嘅創作人嚟嘅，但係佢好柔和嘅。而周星馳亦都係呢套戲嘅聯合導演之一嚟嘅，即係我係其中一位導演，我哋兩個聯導嘅。我哋套戲去到個中段嘅時候，咁我同阿星講話呢套戲其實你真係付出咗好多嘢落去嘅。我話你不如出埋導演名啦咁樣。呢部電影都係以我嘅記憶咧，都係佢其中好早期，即係阿周星馳開始有導演一個 credit 嘅，開始幕後啦，即係大家原來知佢，咦，好似佢識諗嘢嘅喎咁樣咯。咁佢因為佢呢套戲，我覺得佢嘅付出係，即係我一定要問佢呢樣嘢。咁佢當然話不如出埋導演名先啊，唔好嘅咁啊。我話唔緊要喎，我話唔係喎，我覺得你應該咁好啊。即係當仁不讓嘅。唔係，咁大家知道大家有付出呢件事噶嘛，咁係應該 take 翻 credit 噶嘛，即係呢啲好均真嘅嘢嚟噶嘛。咁講到邊度？講到啱啱講到張達明係哇，好呢部真係嶄露頭角啊！係啊，張達明咪首露光芒係《雷洛傳》阿懵口平係《雷洛傳》懵口平，但係呢套係阿達明第一套做演員要簽約，同埋係過5位數字嘅，即係有飯盒嘅。而佢係一嚟到第一套戲就有得冚周星馳，即係好得人驚。佢後面有場幾好笑嘅，喊嗰場。留翻啱要講啦，喊邊場啊？喊有一度流眼淚啊嘛，陣間講啦。一講未到，講翻我幾個高手啊！我叫嗰幾個高手。
嗰幾個高手咁，終於咪集齊呢4位咯。咁由西門吹雪開始諗咯。咁我哋偶然睇到有一套唔知係劉國昌導演定唔知邊個導演嘅戲咧，就見到黃生即係飾演西門吹雪呢位咧。咁啊，我哋江湖人稱唔係江湖，行內人稱肥佬王。咁我覺得如果佢肯做西門吹雪就冇得頂。黃生本身係做幕後嘅，黃生本身係做生意嘅，做生意我打電話俾佢，我就話黃生，我哋素未謀面，但我套戲好想揾黃生做。我哋唔做啦，我哋而家呢啲即係我哋做生意，我做得幾大下噶啦。但係我真係好想揾黃生演呢個角色。咁你演咩？我演古裝片啊！古裝片我未做過喎。但我而家做生意真係做得都算大。我成日香港、大陸咁兩邊走唔得。咁係咧，同邊個做？我同星仔。我同星仔做，又未做過喎。但係生意我嗰啲嘢真係放又做得好大，我唔得就得。我而家做得幾大啦，即係大陸同香港好需要兩邊走咁樣。咁但係做咩角色？我係西門吹雪。好，我哋入嚟。所以係嗰句即係戲癮呢樣嘢咧。唔係啊！哇，演西門吹雪喺個星仔戲裏邊都幾吸引啊！即係呢個角色，我覺得係人都大俠唔可以地中海嘅咩？即係呢個係大家都會記得嘅，睇過都會記得嘅。係。我哋又睇翻呢場，因為皇宮咧真係好凍。呢度係北京裏邊嘅，就總之我哋拍完嗰日走係落雪啦。而家周星馳先生係好怕凍嘅。佢喺好寒冷嘅環境裏邊，佢就會話呢個 take OK 啦，快啲啦走。而張達明呢個選角咧，你真係睇戲我睇戲唔可以不投入，唔好意思。咁我講唔講嘢？唔好意思，你繼續講，你繼續講。即係你哋睇戲你做一個好嘈嘅觀眾，阻住我哋睇。呢個特技嗰陣打架皮幾嘢，我還佢6000，都幾好啊！我覺得呢個嘴都呢個你話個特技係咪黐上咯，黐上嘅成打倒冇黐上咯。咁最後成交價係幾多？6000嚟嘅。製片話唔話你聽咁喎，梗係咁。我哋又翻去阿張達明嘅選角。張達明嗰陣時咧，我認識佢就喺黃子華嘅《棟篤笑雙打》。我就喺完咗 show 之後，我識子華啊嘛，咁我哋就食日本嘢，咁我就識咗張達明。我就話咦呢個人唔會窮嘅，早啲識好啲，面面俱圓，早啲識，即係睇到李嘉誠啲咁講嗰啲咧。咁跟住我覺得佢演戲好笑，好似秦先生啊！我覺得佢有啲似，佢真係好似老夫子裏邊嘅秦先生啊！佢入咗一個，你睇佢幾似秦先生，同埋幾靚仔，佢係靚仔，我覺得佢自己李力持當然都係啦，睇隔離嗰位李力持導演，我好朋友。咁跟住去到皇帝呢個角色咧。咁我就遞交個名就叫張達明。咁第一個反應就係投資者啊，或者監製佢哋都會覺得張達明邊個嚟㗎？咁我就提供咗啲相片啊，啲帶俾佢睇。咁帶啱佢可能冇乜時間睇嘅。咁佢就話：不如行地都係揾翻徐錦江啦。你話當時嚟講，如果唔使諗係咪徐錦江啊？條款裏邊咧係徐錦江㗎啦。咁但係我覺得張達明係演呢個係會好睇嘅。咁跟住咧就再同阿星又要傾下。佢話皇帝我哋又傾邊個做，咁我就提出張達明，咁佢就話得唔得㗎？我話得㗎，咁但係由於嗰陣時喺國產007咧，我有提出羅家英啊嘛，即係達文西啊，咁佢亦都係問得唔得㗎？咁我睇姊妹情深佢係好得嘅。咁跟住有咗達文西啊嘛，咁所以佢對我揀呢啲人咧，呢啲咁嘅騎，佢靚仔靚女佢就唔交俾我嘅滯啊，嗰啲甩皮甩骨啊嗰啲咧，佢好信我，佢知我儲埋好多，一袋都係。喺佢電影裏面經常出現嗰啲，好多喺我袋度抄咗嚟。咁啊，張達明咧就去造型做呢個皇帝，咁佢係令我話俾啲，即係可以話到俾人聽嗱，係咪佢真係做得幾好啊？適合嘅，佢適合嘅，即係我覺得佢做皇帝。當時嚟講都幾無可替代，即係呢個角色啱演就係替代冇，我覺得冇咩人會比佢更適合演啦。唔係同埋驚喜嘅，即係好多戲裏面咧，譬如有時你係啱 casting 同你忽然間一個完全未見過，即係咦咁樣喎，即係我覺得呢個係喺戲嘅時候係有驚喜嘅。係啊，撞到啲生勾勾嘅人，突然間帶入佢好啱做咧。好睇麥當雄導演嘅戲咪係咁咯，全部都彷彿就係即係省港旗兵嘅每一個，即係佢嗰啲總之掛得麥當雄導演個名嗰啲，我聽講佢哋 casting 揀聲都揀幾個月嘅，係啊，嗰陣時真係最好嘅年代。有錢佢可以唔做呢啲嘢嘅，都係有心嘅。佢亦都明白佢有錢嘅原因係因為佢有做呢啲嘢嘅。我好中意呢部戲裏面。
阿星仔同阿嘉玲嘉玲嘅呢段感情係係好好睇嘅，好係即係閨房嘅嗰段係啊，同埋即夫妻關係同埋係算係即係周星馳電影裏面比較少有嘅愛情嘅即係深刻嘅。同埋嘉玲姐好犀利就，我覺得睇翻阿星仔嘅電影咧，即係嘉玲姐同埋阿星仔嘅表現咧，即係有種旗鼓相當嗰種對手戲，係即係嗰種男女主角嗰個平均嗰個功力。嘉玲姐正，又靚，演得又好，又似老婆。根本我哋就寫緊一個我哋馬佬編劇個個都係咁樣，寫埋啲我哋啲心目中寫一個渴望有嘅老婆嘅夢寐以求嘅老婆，啲女性形象啊，簡直係真係有個咁好玩嘅老婆，同埋咁崇拜盲目咁樣去崇拜老公，而終於係睇到佢得嘅，咁嗰啲係幾咁勁嘅一樣嘢得㗎，又好抽。但佢而家佢哋用緊呢樣嘢咧，其實係我同阿星咧係睇呢個 Ultimate Fighting 裏邊咧巴西嘅國技叫 Jiu-Jitsu 柔術。咁咧當時咧係我同阿星兩個喺地氈度，大家係度呢啲招出嚟嘅。個地氈真係好好睇嘅呢啲，個地氈啲好鬥前真係。呢段幾好睇。啊！呢段好睇啊，散咗功係啦，哎呀！但係嗰段真係我都想問下導演就係、哇，點解你哋會有呢段啱啱突然間即係好獨立一段係變咗關德興師傅嘅一種演繹嘅方法咧？嗱，每次咧去到現場，我哋嘅做法咧就係咧，我到現場啦，演員到現場啦，咁我就會同啲演員講，即係同阿嘉玲我哋同演員講咧，就話演員化妝，咁跟住咧我就同阿星咧。將嗰場戲咧，嗰日嗰啲戲咧，我哋睇個景裏邊咧，我兩條友就會 up 一次啦，望住個景我哋 up 一次啦，就喺個劇本嘅基礎上邊。但係零零發今次嘅劇本係我諗出嚟係有7-8成，即係嗰個架構係冇喐到，所以你見到個夫妻段感情係好完整，係有嘅係有啦。咁啊，去傾下大家應該點樣做點樣做。咁咧跟住我哋就會繼而咧就會對戲啦。咁咧就阿星會開始講對白，我就開始行位。咁多數咧我就係佢嘅對手嚟嘅，即係我同佢一齊去對戲嘅。咁嘉玲姐喺呢個時候咧，就會化到一半到咧，咁咧就會有啲人突然間就問：點解我哋對戲未咧？咁就對戲，咁啊等等，咁啊出嚟一睇我哋對戲啊！咁由於有陣時咧係我做嘉玲，有陣時係阿星做嘉玲，咁所以佢有陣時咧就會問咧：邊個係我？尤其啱啱嗰陣 Jiu-Jitsu，我同阿星喺地下練嚟練去嗰陣咧，哇真係我嚟㗎嘛！咁啊做呢件事嘅，咁阿星點解會演到關德興個演繹？就因為嗰日對戲就係我做咗嘉玲嗰個位，咁跟住咧，我哋無端端有種牙刷蘇同黃飛鴻嗰種咧，嗰種又愛嗰種感覺嘅嘢出嚟，佢就無端開始就做咗個黃飛鴻出嚟啦。咁我哋就話一定係咁樣，即係喺現場啲人係靜晒嚟睇佢試戲，靜晒嚟睇埋呢場戲。咁啊，但係嘉玲姐個筍口一路都好靚，咁啊變咗，我覺得呢場戲係你話如果一早幾多次啊？咁呢場戲2-3 剔嘅，兩三剔嘅。但係其實嗰陣時冇嗰個意識啊，每一個剔都好值得保留。佢唔係個剔唔收貨，係每次都有唔同，可以試演繹。例如另外一個例如就啱啱你睇嘉玲同佢玩喺地下糾纏咧，咪扭斷隻手嘅。阿星嘅頭咪砰砰砰砰咁撞落地下。好啦，當時我哋就話咧有3種做法，一個咧就係 hold 住阿星嘅頭，阿星跌出鏡就出咗鏡咁樣哼頭。第二個咧就係跟阿星嘅頭 pan 落去，砰砰砰砰砰。咁第三個咧就 hold 定喺俾佢入鏡，砰砰砰。我又摸到睇下星喺邊撞頭，跟住星問我邊個好啊？我哋撞多次第一款嚟睇，佢話都幾痛噶。跟住我哋咪撞完之後話第3款，因為真係要撞佢，有先有嗰個回彈力啊。咁終於咧，我哋咧好彩有錄低，原來咁我哋錄翻睇，就揀咗而家呢一個，即係嗰個。所以其實唔係每個剔究竟係咪有嘢錯，係仲有冇可能性咧？咁樣咧，嗰個係好好玩，嗰個真係好好玩。呢個另外一個。亦都係呢部電影一個好大嘅發現。我心愛朋友，因為由於我呢套戲嘅時候咧，因為我拍到古裝嘅占士邦啊嘛，我覺得都幾離譜啊。咁我於是揾個離譜啲嘅 friend 就劉以達幫我做音樂噶嘛，即係佢個音樂係唔係好行嗰種音樂嚟嘅。所以一嚟到個樣同呢個樣差唔多嘅，啲面色啊，即係各方面啊，無論係節奏啊，對住我同阿星兩個喺度傾音樂咧，佢都係咁上下嘅。咁我阿星就話：不如我仲有角色唔知有冇興趣做咧咁樣，咁佢就做咗呢個。而劉以達當時發生有一件好得人驚嘅事，係佢着住呢套衫，
深夜喺鑽石山啊，即係火葬場附近嗰個片廠度，唔見到人，揾唔翻佢，揾唔翻佢。佢就係着住呢套衫喺火葬場附近，夜晚4點幾截的士。你睇下佢，最唔好笑嘅，我好想再翻呢個山洞拍。呢個山洞喺邊度嘅？呢個山洞喺北京。去呢個山洞嘅途中啊，嘉玲姐坐嗰架 Benz 嗰個車胎爆咗。咁點算啊？換胎咯，係咁嘅。你夫妻嗌交一個 shot 好好睇啊！當時咧仲喺呢個係咪現場收音同唔係現場收音方面咧，做出一啲大家即係同公司傾，因為當時係交鹹淡水嚟嘅，收音與唔收音唔係必然嘅。當然仲係一個過渡時間啊，香港電影。咁呢套戲係相當之趕嘅，我係有個記錄係連開3日，唔知5組落閘放狗拍廠嘅，好似係換副導演、換攝影師、換演員，就一路拍落去嘅。咁所以咧覺得事後配音會比較可能個進度會好啲。咁但係我哋度咗 Jujutsu 嗰場戲之後，即係兩公婆喺地下扭嚟扭去嗰場戲之後咧，我哋覺得冇得配嘅，淨係嗰場戲已經冇得配，嗰場戲冇得配。咁啊，我哋極力爭取之下，終於可以得翻聽到原聲，好彩。我哋中間有啲相交嘅地方，我呢套戲嘅美術指導亦就係大丈夫嘅美術指導啫嘛。我就係羅劍郎啊。哦，但係羅劍郎嗰陣時係永盛娛樂中學星初期時代好多戲嘅美術指導嚟嘅。因為佢係譬如唐伯虎又係佢嚟嘅，我記得。仲有莫少奇。呢啲名稱咧，即係喺嗰幾年嘅一啲永盛電影裏邊都全部出現晒。係。佢哋好好嘅，佢哋好大眾化嘅美術啊，即係普羅觀眾睇落去都可以感受得到嗰種美術。啊！但係我又想個劇情啊，問翻導演就係點解今次零零發有一段夫妻嘅關係？因為喺星仔嘅電影裏邊咧，即係夫妻呢樣嘢，即係喺零發之前嘅人唔多嘅，即係唔多佢有結咗婚噶嘛。今次即係可以講下，譬如喺呢部戲裏邊啊，好簡單啦。我同你都合作咗耐啦，咁你知道每一年咧，我都會睇咗啲戲咧，好打動我，即係我無端端就揸即係哼嗰啲歌啊，咁啊突然間大聲。咁啊，來自邊部戲咧 ？True Lies。哦，明白。真實謊言搞掂啦，講完啦，即係大家觀眾就知，因為呢部電影係，如果我覺得係即係喺星仔嘅作品裏邊咧，呢個係好值得紀念嘅，即係一個夫妻關係嘅電影。咁我同阿星有講過，我哋現場再執好多嘢，我哋再傾再成。呢個係北京嘅10度，但係地方叫10度，10度，好近市區嘅啫，好抵去嘅。即係嗰邊就已經係賣緊小食嘅。唔係呢邊係高速公路嚟㗎，你知啊？所以係配音嘅。係啊，嗰年我好中意 True Lies 啊，同埋我同阿星講咗話呢段夫妻感情係要捍衛嘅，要捍衛去，我要有段夫妻感情啊！你睇張達明真係幾戇嘅，佢真係一個昏君樣，佢真係同埋佢好似係隻龜嘅，睇下。你睇咁啊，伸長條頸嗰個係有啲巴西龜 feel 㗎，唔係同埋有啲速龍，速龍撈巴西龜都係嗰 feel 㗎，都係嗰隻啦。不過張達明幾適合做歷史中嗰啲昏君，昏君就冇得頂嘅啫。我國央民，我國央民啊，一定有佢份。呢度好似又變翻香港，呢度咪就係七聖廟咯。而家好似冇咗，變咗起啲樓盤啦，以前 MTV 係必收呢度啦。TVB 淨有個站嘅，有站微波轉播，啲道具擺喺度唔使攞。但係因為香港真係大件事，而家就咁一個呢啲咁嘅景都揾唔到啦，揾唔到啦，大件事。大嶼山好多，但係唔知大嶼山同政府傾下，即係可唔可以方便下啲車可以過去方便啲，即係如果拍嘢。不過佢又話我哋會毀壞佢個國家公園。佢嗰個係即係將啲飛刀暗藏喺樹葉當中，幾型嘅。係武術指導係邊位咧？我就叫潘建軍，佢而家係 TVB 裏邊嘅，總之動作組佢係咪即係2002啊？即係好喺個資源裏邊做到好多嘢俾你睇。呢啲真係點拍嘅咧？真係兩位導演咩啊？作為觀眾咁好心。邊啲啊？究竟變臉嗰下啫？有咩點拍？佢咪戴個面具，佢兩條友坐喺車度，戴個面具。你行一陣，我行一陣，間中就揸公仔揈一陣咁咯。呢個咪揈一陣咯，又變翻兩個人啦。跟住公仔幾假，咪又係咁點拍啊？我嗰陣時我拍嗰陣，我好中意呢一段嘅，即係你哋呢邊係阿達嘅音樂影響到我諗到呢一段嘅，即係佢一邊咁大單啊，呢邊就去翻啲突嗰啲咧，就特別溫馨嘅，啲同僚一個個咁死。同埋幾好，同埋呢啲幾好啊！踢西瓜呢個咪係粵語片，減低咗粵語片即係將嗰個呢個外國人嚟嘅，唔知點解佢俾咗臨時演員去講英文嘅，同埋有得偷雞啊嘛！即係你咁樣揸落去咁，即係金鐘罩要破你，咁點咧？咁樣話呢下真係
你得吉吉幾有想像力㗎，真係。唔講真係唔知啊！呢個幾好笑呢個。喺古裝片裏邊係好少用鋼琴咁樣獨奏。呢個又好前衞，當時啱啱有羅茲威爾士啊，我係喺電視睇到好猛整喎，我一定有機會我就要唱呢單嘢。同埋一定揾翻歐錦棠嚟。歐錦棠就呢啲係夠義氣嘅話你聽，即係呢個角色佢肯做係夠義氣，佢話由佢嚟做係特別好嘅，特別好嘅。我諗佢都懵懵地嘅可能。而一開場嘅時候嗰個月圓之夜。咁當時咧，我哋就係配音嘅時候事後嗌噶嘛，咁我揾啲雄壯少少聲嘅嚟嗌啦。咁我哋就好一嚟就係月圓之夜，紫禁之巔咁嗰啲，跟住黃聲都係，哇唔係，係一堅叔嗰種咧，好蒼涼，好蒼涼，月圓之夜，即係好痛苦咁咧，唔知好痛苦嗌。咪即係所謂天奴嗌嗰啲啊嘛。係啊，總之好痛苦啊！咁嗰個配音員又係望住我哋望咗好耐。即係講點好痛苦咁樣嘅原之啊，跟住阿星嗌咗一次，好接近嘅。咁跟住我唔記得咗而家最後尾呢把聲究竟係配音員嗰把聲，定係阿星入咗去電腦之後我哋 tune 咗少少，令到佢唔再似阿星把聲嘅阿星把聲嚟。因為嗰個蒼涼感，我覺得佢配咗一次之後，係就係嗰個，即係堅叔嗰個就係咁樣。嗰個熒光幕嘅左手邊咧就係阿古德超導演。係咯，佢另外嗰兩位大夫都係我哋好朋友，一個叫彪叔叔，另外一個叫老邪。而老邪真係識耍刀嘅，俾佢激死。老邪無端端喺現場揦住把我哋道具嘥上嚟，嚇得我哋啊！終於就度咗個場俾佢耍下老邪刀法。將會一年5晚不斷重複又重複。年輕嘅觀眾唔知道萊茲威爾事件嘅啦。而家等我哋首先訪問一下呢個農夫嗰個老母個隔離鄰舍嗰個仔嗰隻狗先。當時喺戲院係好好反應嘅，因為普遍市民都係好有呢句説話，好想做。同埋都係猛嘅，即係今日睇真啲，當年就係佢嗰種所作所為啊，即係斬開5集咁每日。但可能啲人賣俾佢又係咁咧。係呢套打鬥畫面又係嚟自一套戲嘅，係邊套咧？我唔記得咗。做呢隻外星人貴唔貴？皮幾啊？好似幾貴啊！開價皮幾？即係炮場你又還價6,000嘅，還400，還400。喂，呢啲好想拍完你 keep 翻隻嘅。呢套嘢好臭啊！後來好臭啊！後來真係好臭。及至佢着埋呢套衫咧，啲人覺得投資者覺得阿達明好入型入價，即係着皇帝衫睇唔順眼，呢套好啱佢着。同埋我點解諗達明就係萊茲威起身嗰幾下動作嗰啲咁嘅身體語言咧？你等留意下達明係精彩嘅。唔係達明真係讀形體動作，即係香港形體動作大師。係真係。達明個動作一定係靚仔過佢嘅面口嘅。不過呢場係好喎，嗰陣時淨係拍一場呢場好似有成5-6日啊6-7日咁樣嘅。哇！開心。拍一場紫禁之巔有2-3日㗎。真係黃金年代啊！嗰陣時啊，我已經唔係好黃金啦，都比起我哋而家真係。係啊，不如你嚟啊！我劏豬嘅啫。嚟啊！等我嚟啊！嗰陣時我仲係信緊大聲嘅戲好，睇得出睇。我自己講先。我哋都唔好意思講。星姐除咗演戲埋，而家佢導演，其實導演其中一樣嘢，即係佢導演佢好有鋪癮，佢好中意引導演員做戲嘅。佢引導演員做戲都係好叻嘅，好叻。後邊有一個例子，我去到嗰陣話翻俾你聽，就喺阿琴操技院裏邊嗰陣。你睇幾襯套衫，咁呢套我拍阿星咧，咁阿星又幫我好多。睇原本佢哋嗰套戲嘅黑白僵屍，我哋就點樣破呢一招咧？呢招咁勁啊嘛！咁我哋諗到應該係冇腳嘅，同埋呢招真係好無聊。如果俾人破咗之後仲係咁用嘅話，即係佢如果俾人破咗啦，佢仲係咁咁樣咧，係好醜嘅。你睇佢好尷尬嘅樣會。搞錯啊！次次都估到我喺邊㗎。喂，大哥。你大對腳喺下邊穿晒燈喎！阿老恩個樣真係好猛嘅，但係佢好人嘅，但係佢樣真係好猛。嗰陣啲土法拍法真係都幾好睇嘅呢啲，係即係全部倒拍就得醜嗰啲咧，但係有種風味嘅喎。我個人好中意睇嘅，好中意睇呢啲啊，係好中意睇呢啲。記唔記得套戲叫 Wild Wild West 啊？記得，我記得。佢裏面有一場磁力戰嘅，我覺得好似呢一場。可能睇過啊。我覺得好似啦，但我覺得呢個設計見得人㗎，即係呢個磁石平嗰種平法，即係全部演員自己做，演員自己做，全部自己做，嗰塊石係8蚊塊，但係啲全靠演員自己做，拉幾條歪牙，就靠達明解話，呢啲真係幾好睇嘅，幾烏龍喎，幾烏龍。
撞爛咗我塊，係我爆咗，係啊，撞爛咗我話老恩你撞爛咗塊，賠翻100蚊，呢啲幾好睇嘅呢啲。呢啲玩好耐喎。係啊呢個係我呢細仔第一次拍一個火人，係由阿賢仔羅禮賢間公司派啲手足出嚟做，咁啊賢仔嚟現場，唉我好怕拍呢啲咁嘅火人，即係面度搽咗嗰陣時再用緊呢個方法啦，就用咗呢啲嘢啦。點解你睇火人咧？你知唔知係一定要咁喐法啦？如果唔係咁喐法咧，啲火搶上塊面度，個人就會窒息啊！所以火人越定係越難做嘅。如果企定一個火人嗰啲係好難做，係咪學好多嘢？係呢啲我唔真係冇拍過呢啲。阿周生啲戲真係好襟睇嘅。係點解咧？兩位電影從業員點解佢啲戲咁襟睇好有魅力啊嘛，係嘛？係啊，呢個明星嘅魅力咧係即係可以好襟睇。呢樣係可以好簡單一場戲，即係係啊冇場景冇咩純係淨係睇佢咯個演，係啊，淨係睇佢咯。好好睇嘅。即係呢樣嘢近期喺谷歌超導演《龍咁威》裏面咧，即係我覺得譬如警訊嗰場又係好好睇嘅。即係完全係純係睇機仔一個人做，係坐喺一個公園裏面做晒咧，我覺得都係好有 energy 喺裏面。幾好係嗰個係幾好嗰個最近睇到另外一個例子，我同佢傾過啦。我睇翻《發條橙》，問你拍未？咩馬康麥道華？係啊，馬康麥道華。係馬康麥道華嗰場 Singing in the Rain 嘅嗰度唱，跟住跟住踢兩腳咁樣嘅，踢個老人家，跟住跟住啲棍打人咁樣啦。嗰啲拍子又啱晒，咁自己喺度做擺部機啫嘛。導演真係演員嗰個隻眼，佢真係成對未斬過一下喎，真係嚇死人喎！你真係嚇死人，真係好好睇嘅真係。呢個阿星自己冇，阿星武棍喺嗰套戲裏邊練得相當好，同埋一個直升機嘅時間。其實我成日都想問，其實周星馳先生係咪有功夫底嘅？周星馳喺成長嘅期間，佢唔係叫周星馳，佢叫李小龍。即係朋友同埋同學之間都係稱呼佢係李小龍。而家力係唔係力？阿仁係負責，阿仁即係如花係負責俾佢練拳嘅。即係佢會問佢：琴日嗰拳大力，今日嗰拳大力啊？人話今日嗰拳大力嘅。佢係阿伯母話佢最深李小龍得好緊要。佢生命裏邊就係睇戲睇書、望出窗口同埋打沙包。呢幾樣嘢你覺得冇？成日望住個窗口打沙包。我哋係咪將占士邦裏邊嗰個 Q 咧，嗰個發明家擺咗喺周星馳身上啦？咁另外我亦都啟發另外一套戲，嗰套叫 Gremlins。Gremlins 有個人咪小魔怪，佢咪一開場唔知攞煙灰缸拎去 sell 咁樣。個老豆嘅角色。老豆角色，跟住老豆喺屋企就發明好多嘢，啲小玩意，咁就全世界覺得佢係一個冇用嘅廢柴。但係佢老婆覺得嗰啲玩意真係冇得頂啊！真係。咁係所以一個小人物都覺得。我喺世界上都係最快樂嘅人，因為我得到我最愛嗰個人嘅肯定咁樣，咁我就從而去寫我呢段情。但係好嘅女人都有，你班女人真係都係 shopping 嘅，去掃貨。即係呢度廝殺，原來佢走咗去。嘉玲之後，我落咗去掃貨啊！嗱，張達明喺兩位高手面前咧，你見到佢都恰如其分㗎。係。但係我覺得佢懵口平做得好啲。唔係懵口平，佢同劉德華先生對手，佢都係搶得幾緊要啊！嗰套戲我係眼前一亮㗎，哇！呢個茄喱啡咁犀利，維佢啊！呢個正係嗰啲咪喜劇之王裏邊啲死茄喱啡咯，呢個死茄喱啡即係嗰啲，但係就真係演得好好嗰啲咯。李力持都係造型咧，做完型之後咧，佢話我都冇乜嘢，都係似僵屍啫。所以跟住我兩個一日戰都冇不得，我哋唔會俾你咁易過嘅。你睇下劉以達喺後邊啊，好開心。劉以達呢場做得最好，劉以達肉牌啦，呢個時候未爛嘅應該，T shot 嗰陣時候爛咗，爛咗啦，慘啦，崩咗貴貴。係啊，唔係貴啊，係喺個山區度啊，包鑊包唔到呢件道具，佢話要導演。我諗而家我哋揾嚿石翻嚟剁一個俾你咧，會快過出去攞喎。咁但係我唔講嘅真係冇人知嘅。呢一餐飯本來我係預備咗一餐好豐富九大簋包心翅嘅飯嘅，係擺喺廚房，係俾人食咗啊？唔係，咁我同阿星嚟到又開始講戲啊，講呢場戲究竟上去嘅想點？跟住最後尾我話，我覺得突然間應該係似腐乳鹹蛋菜飯喎。咁佢話係嘅，佢覺得係嘅。咁其實我琴日都覺得係嘅，但我覺得包心翅套嘢叫好嚟先都冇乜問題。咁當晚我哋放飯，哇，開心啊！係夠全廠食喎，即係明唔明啊？我話嗰餐嘢真係幾好嘅，唔係嗰餐嘢，因為我劇本上面寫咗個好豐盛，即係喂佢攞咗粒
咁大粒珍珠，如果用嗰個心情去食，公演啦，應該同埋話佢哋梗係攞多少少嚟啦。導演突然間問你咁少嘢食，唔係啊嘛，幾個剔咁點算咧？哇！但係嗰日係勁溝啊嗰餐，佢真係好即係兩位演員好自然嘅，真係做得。佢兩條友又熟咧，咪兩條友，兩位演員，我有啲氣啊！嗱咁我同佢兩個都熟，咁算啦，會唔會鬧嘅？得嘅啦。嗱，我第二套，即係我覺得呢粒珍珠呢一場戲咧，就係我啟發自一個笑小電影嘅，就有一個黑人好肥嘅女子咧，突然間有個男人同佢求婚啦，佢一睇到佢就喊完之後就走嚟現場跟住嘣一次跳落河，點解咧？開心咯，開心佢嘅 expression 咯，開心係咁樣咯，佢咁於是我就話佢送俾嘉瑩姐就好開心，走嚟走，但係嘉瑩姐就諗唔到點解一種開心係要咁走嚟走去趴落張凳度。係啦，咁兜個圈咁樣，即係好開心。點解會佢哋又兜翻埋嚟想講，又唔諗唔到點講，個人好亂咁樣啊！唔好埋你啊咁啊！總之你唔好埋你啊！佢諗唔到，即係點解有種咁嘅情緒咯？咁我同阿星輪流喺度走幾次咧，一人走一次，有陣時叫啲燈哥一齊走一次咧，好開心。呢啲真係冇 making of 睇，真係嘥。大家真係走得好開心。咁跟住之後睇完之後覺得，我知係一種咩嚟嘅。咁我覺得呢個幾得意啊！呢個以前唔興 keep 起嗰啲 making of 啊，making of 啊，啲線啊咁嗰啲。我拍禁宮咧，呢個係禁宮嘅一部分嚟嘅，紫禁城嘅一部分嚟嘅，係唔知近住少年宮近住邊度嚟。佢好有個規定好得意嘅噃，你唔可以擺部機對到正佢門口拍嘅喎。點解咧？我點知啊？即係你唔可以擺下低對到對佢落樓梯係唔得嘅喎，唔俾。即係定佢斜斜地。唔知你我唔理，總之唔可以咁擺嘅，咁擺佢係學停嘅。我真係唔係好明。咁同埋當然會出現嗰後宮佳麗3000咧，係由世華哥盧建華導演啊，幫我喺上面 casting 㗎啦，好多人幫我 casting，即係我要揾啲個樣貌又得意嘅。呢度做得幾好真係。張達明呢啲係咁，當然有我哋嘅吉祥物嘅人喺度啦。係有一位我覺得真係好勁啊！當日第一日 casting 見到都嗱，呢啲各有各勁㗎啦已經。係佢哋開心係好開心嘅，嗱呢兩位都係勁啊！呢兩位真係好似光緒嘅太太珍妃嗰啲樣咁嘅樣。嗰時係靚樣就係呢啲嚟嘅。呢幾位都勁，我啱啱嗰幾位就好似光緒珍妃。係真係即係嗰啲舊相裏面。嗱呢位係啊，有幾位係好似歷史照片啊！你想講邊位？嚇？你啱啱珍妃嗰幾位咯。珍妃嗰幾位。嗱呢個都勁啊！係咁出入鏡呢位。即係鏡頭右邊嗰個。佢哋好開心，但係佢哋好開心㗎，嘻嘻哈哈嘅，好開心，成班玩到好開心。佢話第一次有解放軍，係咪叫做解放軍？因為拍士兵啊，咁嚟咗幾百個，咁佢通常都係揾啲士兵，即係軍人咧嚟，佢容易個秩序容易啲。呢個就係宋城啦，已經冇咗啦，以前荔園附近啦。但係阿嘉嗰個髮型咧轉咗嘅，突然間又佛印係咁樣嘅。哦，頭先佢攣毛。但係你上一場攣毛啊？唔係佢出嚟蒲啊嘛。哦，明白。唔係佢唔止呢度轉㗎，佢好似。佢自己出現一個攣髮，一個自己髮同呢個啦，同埋呢個因為要就呢一個啊，就呢一個你攣頭髮就唔好睇，豈有此理。而家應該因為呢個動作係扭親條腰啊嗰陣，係啊，因為現場係要揈好耐。阿姐嚟探班，阿星嗱睇下把劍飛走咗啊，睇住準備把劍飛冇咗，OK，好啦，跟住準備啊，唔練氣啦，係啦，又翻返嚟啦，呢啲係最好睇嘅，評述裏面講呢啲嘢，但係隔咗咁耐係可以話佢個執翻嘅。即係問剪接師就話怕唔怕唔練氣啊？可以咁耐執翻得嘅。講嗰句對白佢執翻都得嘅，吹唔脹嘅。真係。阿丸仔現場都好好笑，我覺得。佢丸仔覺得我啲對白好難記嘅。而家英哥係好好，家英哥每次嚟到我同阿星或者力一齊喺度現場咧，佢就掹咗插數，覺得係你哋玩。喂，你點都你個個都會做一次俾我哋睇嘅。呢個係大嚿租，同埋葉偉信。葉偉信導演啊，點解佢哋會喺度咧？因為嗰日係平安夜，實在冇臨時演員願意嚟開工，或者係好質素方面可能會參差啦。咁呢班朋友不如嚟玩啦咁樣。咁啊好多謝阿鄭祖啊、葉偉信導演啊、謝老四啊，有位製片叫謝老四，係啊嚇，同埋何英傑導演啊，阿黃英傑導演啊。咁啊，好幾位嚟直情嚟玩啦！我話嚟玩啦，大佬幫下手啊！我啲酒擺真嘅喺度啦。我覺得李若彤都好正。當初點解會揀李若彤？琴操呢個角色，我第一個揀咧，我第一嗰陣時，我有幾個 come to my mind 嘅，就係楊錚同埋李若彤。咁我 approach 李若彤咯，咁我 approach 到導演。由於我啱啱拍完《羅老拜壽》，咁導演同我之間嘅交往係，喂，你幫我睇住咯喺現場。咁我話咁啊好啊，咁啊阿統哥阿李若彤冇得頂。演得又好，又俾心機，演完到得係有經驗嘅感覺。
正啊！佢真係好啊，演得又好啊，佢好似琴操啊，佢好似奪拍勾啊，因為唔係好熟啊，同琴操我都唔知係應該點。咪一個危險嘅女人咯，一個會上門話我想買，即係嗰個買咩啊？唔知買咩當歸啊咁嗰啲咧，即係上去揾大婆講數嗰啲人。同埋因為其實呢部戲已經去到即係尾聲嘅時候咧，即係李若彤先至出場，但係你覺得之後嘅戲咧，即係俾佢搶晒。但係嗰場佢又搶唔晒喎，佢同話呢啲有個西班牙片定唔知咩戲個造型係咁樣嘅個女仔，我又唔知無端睇到咁嘅戲，我覺得好招積咁嘅咁油撇須嘅種女人之家。同埋你覺得李若彤有少少鬼鬼地嘅，係啊，係啊，西西地咁樣噶嘛？呢個唔係阿星嚟，呢個提醒你。係啊，轉燈。開始好詭秘啊部戲。跟住佢呢下又係咧，翻嚟攬住個老婆。咁我同阿星又坐低傾啦。呢場點拍咧？我話最緊要我就係想拍攬住個老婆諗起琴操。咁啊，劉以達啲音樂好好啊，啲男人最衰啊，攬住個老婆諗起第二個，笑得咁尷尬。我都唔講你嗰啲嘢，唔講你啲私生活啫。而家開始由而家到佢見你開始講，唔好講部戲啦，我哋不如。但係我點邊有講你先？我問你啫。同埋係嗱，我哋可以留意下成個嘅調度咧，即係唔同晒嘅，即係好迷幻嘅，同埋個感覺係好唔同嘅。佢哋兩個嘅 shot 好長，因為我覺得睇完之後冇得剪啊。好啦，呢下跟住音樂係嚟自 Leon Professional， 呢下 Leon 呢個幾孤單嘅一個演技啊！即係突然間我哋會變咗，突然間係變奏咗，其實係由見到李若彤之後，係嗰年嘅第二套打動我嘅戲就係《這個殺手不太冷》，嘉玲個造型係張淑平幫嚟做，哇幾靚嘅啫，琴操姑娘，有少少 baby fat 啊，呢個音樂又好聽，好迷幻。呢段我似話喺邊度？唉，一個平安夜，大家成班啊！嗱，因為呢個係製片嚟嘅，好多幕後嘅人嚟幫手。一個平安夜都拍咗幾多喎，你都唔係啊，佢練咗戲啦。呢段阿星係演繹得好好睇，大家要留意下佢嘅演技。點解會諗呢場戲咧？因為阿星嗰時開始飲紅酒，佢啱啱開始飲紅酒，佢對紅酒有陣時講俾阿 Vincent 呢支82年嗰個物，咁我覺得點都要寫一場。同埋又用到葡萄美酒夜光杯，真係幾有意境啊！真係嗰時阿星真係好叻噶，即係成日話俾我聽。條脷嘅頂尖就甜上嘅甜味，呢啲全部抄低就，原來佢真反佢真係好賤㗎，佢真係好賤㗎。你睇謝老四幾咁抵得諗，好痛！你留意下哼嗰下，佢真係電話係咁冇禮貌嘅，點解你唔好阻住觀眾睇戲？好痛㗎呢下，好偏紅啊！佢編嗱盧文生嗰位編劇咧，佢對呢啲對白咧，佢好叻㗎。佢個歪理又好勁嘅，佢亦都係家有喜事裏面其中一位，我唔知佢出編劇定係出係故事創作。佢好多歪理嘅，佢好叻，佢係一個好叻嘅創作人。呢個本來我係想拍全裸嘅呢個女仔，點解拍唔到咧？後來因為嚟到原來佢好似話你又冇講俾我聽係全裸，我又冇話聽係全裸咁，同埋我又唔係好想去全裸咯。見到之後都係着衫嗰啲啊，星嘅 shot 係好長。真係唔知點，即係唔捨得剪啊，唔捨得睇多啲，睇多啲。你睇攝影 crew 咧，去拍阿星嘅戲咧，推 full 嗰位同埋攝影師，佢真係睇住佢哋會望入咗去裏邊咧，有陣時係唔記得咗 cut 啊，或者推，佢哋真係睇戲嘅，佢哋都睇戲，真係好好睇嘅，睇戲。喺現場睇佢班友仔做戲。好啦，李若彤開始爬上新台啦。咁知唔知今晚有冇時間留低促膝長談呢？屋企煮咗我飯，唔係好方便。真係幾誘惑嘅，覺得真係貓兒啊，令人心如鹿撞嘅呢啲戲。嗱，呢幾句貓兒啊動情就係盧文生。嗰時我哋驚呢個係過唔到電檢。啊，呢啲幾情慾，或者亦都係喺星仔嘅電影裏邊有，亦都好少有呢啲場面。好認真啊，其實呢場戲好認真。仲有好多神。李若彤真係好靚。我直到而家見到佢都 keep 得好好喎。我真係冤枉，老虎都除咗一半啦，俾個機會啦。算把啦公子咁，佢話算把啦公子。哇！呢碟餸真係醜樣。但係呢個鏡頭你又一個鏡頭落，因為所 handheld 高興啊嘛。嗱，而家見到啊，呢場有個鏡頭好好睇嘅 check 嚟出去嗰個，係一路拉後嗰個鏡頭，好油嗰個，嗰個要用長臂咁樣。你睇嘉玲啲衫真係好靚啊！阿張淑平先生幫佢揀啲料好靚，又性感，好有味道。好靚呢套衫，我唔明點解而家冇人拎翻出嚟着，即係咁興。其實呢套衫而家着得啊嚇，同埋阿星仔留意嘅話咧，佢古裝都幾靚仔嘅，好公子哥兒，骨嘅官仔骨咁樣，我覺得幾靚仔。有啲古裝好奇怪，吳彥祖古裝就幾奇怪啊！呢啲真係咪盧文生寫嘅？呢啲幾好笑喎，呢啲呢啲係我嘅。
呢個潘恒生先呢個潘恒生啊，著名攝影指導。潘恒生咁記攞有俾佢話，你提我記得啦，你都有計頭做咩？呢句真係好好笑。你提我記得啦。關德興師傅又出現呢下。冇啊！關德興師傅廿咧，揸把紅纓槍個鼻一提棍。我哋睇住個電視畫面，我靜啲啊，話俾你聽呢啲係邊度嚟嘅？有冇發覺我啲戲好多飯，好多嘢食㗎？我套套戲都係坐喺度食嘅即係啫。食飯場面嚟講，真係你拍得真係多。真係多。呢個 shot 嘅，佢熬到部機，一路拉，呢啲場景真係幾好。個速度都幾靚啊！好能夠鋪到啊李若彤嚟嗰種氣勢，一開門一開門係佢喎。你話係咪離譜啊？即係古裝片嘅配樂嚟講，呢啲係離譜㗎。即係呢種咁多電子咁多嗰啲咁樣嗰啲管弦，所以劉以達係破格嘅。係啱路數咯。佢話你呢度都唔係古裝片，好簡單同我講句，我呢度都唔係古裝片。呢一場真係兩個女人嘅張力，大家可以留意。好少話星喺度係睇做觀眾㗎咋，呢場係兩個女人喺度練緊嘅。啊 DVD 而家睇翻個 digital 嘅畫面仲靚過當年嗰條菲林片。係咪有執嗰啲色嘅？我相信後期有啲加工，嗰啲紅啊，嗰啲黃出好多，同埋啱啱佢藍色入嚟，佢哋呢邊就暖色嗰個。你知唔知呢個景？呢一場戲係最後一場戲，一拍呢場戲之後，片我都未衝到出嚟睇，我就拆呢個景起妓院景，即係因為都係個工程係趕到咁樣，要好有信心。我哋坐喺現場，我哋坐喺度，每一場戲我哋講翻一個人出嚟温一次，係咪齊晒？咁樣跟住拆景、拍景、再置景咁樣，因為可以用得翻個妓院呢個廊嚟搭個妓院，做得幾好啊！家人姐啊，呢幾個反應。我想問下呢個月亮係拍定係買嘅？買嘅。係我嘅月亮，即係買嗰條片嘅觀眾以為買一個月亮嘅。呢度後面有一場咧，我覺得係周星馳電影裏面首5位最好笑嘅其中一場。我知你想講邊場，係出現咗我哋就出現咗先講。普遍認為係周星馳最好笑係邊場啊？即係邊係佢嘅電影裏邊。我覺得譬如呢嚟緊呢一場啦，嚟緊呢一場同埋譬如少林足球唱歌啦，又或者係食神嘅即係估奶料牛丸嗰度咧，即係每人一句嗰場。呢度一開頭嗰句對白，阿皇上派你嚟摸我個底，而家你淨係嚟摸我，怕唔怕皇上知道會怪罪落你？喺現場笑咗好耐，你有同笑啊？嗰陣喺戲院都唔係好笑，即係，但係我覺得好好笑其實呢句。你留意阿星呢度嘅演繹，佢一個人講翻晒成套戲個橋出嚟，講到幾唔悶啊！跟住再大分講成段劇情喎，但係幾唔悶啊！佢真係好犀利啊！一路講一路有形體嘅。係啊，又有條不紊啊！即係睇得到個演員係一路都會諗，唔係啊，就咁講都唔得，一路做咩嘢？同埋講呢幾分鐘對白係可以幾咁悶得㗎？即係呢段睇落，大家觀眾已經知㗎啦。純文字嘢嚟㗎嘛，佢真係。同埋當初我睇電影嘅時候咧，我真係俾個佈局咧，即係覺得真係一個佈局，真係精彩啦！呢場係劇本有定係？唔係啊，後來潘能生不愧係攝影師，係咁擠入個崗位㗎啦。尤其是最後掟爛隻馬嗰個動作，更加能夠表現出後現代主義同埋對社會嗰個強烈控訴。佢配音嗰度話你睇佢而家睇就話佢掟啦，咁佢真係好好笑。我記得我睇戲嘅時候係掌聲嚟嘅呢一場，係嘈到聽唔到。係啊，我記得我都係睇首映，我坐喺向雲先生後邊。阿向生當時第一次睇試片，佢問我險唔險㗎？呢場險唔險啊咁樣，但係跟住自己又講，通常啲得嘅就係險啊。呢啲真係好老公時間，呢啲幾好笑。同埋我好中意突然間真係而家全場變咗主持人咁樣，即係佢哋唔理琴操啊嘛，琴操喺邊而家？發老豆發外父，佢潘能生好誇啦，但係佢喺演技上面獎項上面贏咗個星啊！呢啲好外國嘅 talk show 嗰種演繹方法嚟嘅。嗰排亦都係影評啊、社會啊對周星馳嗰種咁差嘅演技咧，係鬧得好緊要啊！鬧到我覺得喂，不如整場咁嘅嘢啦嚇，係略嫌浮誇。即係嗰時係普遍都話周星馳，即係我聽過好多次喺街都係周星馳，你搞 get 就叻，做戲你鬼識咩咁樣？你有浮咁啊！即係呢啲咁嘅對白，完全俾唔到戲佢叫。你識鬼做戲咩？
咩？到翻琴操啊！嗰排亦係阿謝依健唱緊一個願意為你渡火海的人，你睇得出啲戲大咗段時間，即係好有時代性嘅，即係呢個觀眾見到你嘅詞仲吐血都係有少少掌位嘅，需要實技嘅。魔揈嗰時啱啱白花油有嗰個魔揈啊！其實 Michael Jackson 推出咗魔白揈，花油係抄翻 Michael Jackson。係啦，咁我就覺得原來魔揈香港係可以，即係呢個特技咧，香港可以掌握得到幾好添啊！咁我就所以先至去諗呢一個設計嘅。佛印又變翻呢隻頭髮，係啦。點解係都叫我拋俾你啊？對唔住啦！家英哥真係好可愛啊！呢一位嗰個叫阿勁啊，佢都好辛苦，因為嗰個面具係唞唔到氣嘅。初初係懶叻咁搭住啲喉咧喺度拖翻個膊頭嗰度出翻嚟唞氣，但係根本就唔得嘅。所以每拍一個剔之後即刻要搶救，即刻要開俾佢唞氣。有呢啲真係好中意，冇辦法。呢個 shot 我中意。好難捉我啊！忍唔到呢一個係好經典嘅 NG shot 嚟㗎，即係睇嘅時候好開心。但係我哋剔咗10幾個，呢個係第7個嚟啲睇，因為個個都有啲問題啊，試落嚟。但係拍到後邊都係冇人個個都係認為呢個 shot，即係我哋都同意，就算幾兇險，你見到羅家英咁樣望住你，都係會笑㗎喎。即係我哋覺得係一定係啱㗎喎。異運大法嚟自鬼僕嘅，中華英雄嘅鬼僕，幾添啊嘛我感覺，嗰個隊形咯，幾 Matrix，好似行3格定4格嘅呢度菲林。呢個 ending 咧係真係幾個花嘅 ending 喎。呢個係咪嚟自呢個 Back to the Future 咧？哦，Back to the Future 衝過嗰個車啊嘛，係衝過個車嗰個大鐘樓，係。呢套係當時冇提名最佳配樂，我覺得因為有啲遺憾。啊，佢好幫到啊，唔係佢好敢用人哋唔敢用嘅嘢。佢都冇諗過呢一環。劉以唔係因為佢諗親嗰啲度已經係就已經係人哋唔敢達淨係諗呢個佢覺得啱用嘅，啱用嘅啫嘛。諗多少少，冇諗過諗多少少佢真係諗唔到，佢唔諗咁多嘢啊！但係好勁，你睇個替身嗰塊面幾清楚見到，其實真係打係好少嘅啫，呢個起身好有味，好有力度，好靚。但係同埋你睇佢動作真係好瀟灑嘅，車位，真係好瀟灑嘅。呢個做嘢犀利。呢個面具我喺金鐘樓買3嚿幾錢。Vincent 係會平時執埋好多呢咁嘅小道具嘅，然後儲埋，因為放埋晒冷嘅，每次拍戲都係將屋企啲嘢搬晒佢咯。你都係啦，其實但係通常係咪因為你買咗你就會自然好自然諗一場戲啊？係咯，譬如好似求戀期嗰個鹿頭咪係咯，即係佢講嘢嗰個鹿頭淨係為佢寫添啦。嘉玲姐呢個 shot 就係一流，即係幾貫徹佢呢個角色，都係一個。我覺得觀眾嗰陣喺戲院睇，覺得幾滿足嘅一個 ending，即係都走得好舒服，冇咩謎團啊咁樣嗰啲。阿星哥問我點解無端端咁冇打，我咪因為俾雷劈中咯，你身體細胞變成大包，佢話咁咪掂啊！佢話咁咪掂啊！觀眾就好贊成啊！細胞變成大包。你睇劉以達幾靚喺後邊，都係 end 翻喺一對夫婦嘅感情度啦。即係儘管經歷過好多嘢，我都係 end 翻喺好多戲咧，我都喺個結尾部分咧糾纏喺生唔生仔。呢個就係我話嗰個啦，呢個就 hold 啊，真係好痛啊！你過嚟就話好痛啊咁樣。呢個剪咗嘅，即係喺戲裏面冇出嘅。咁我放唔放啊？呢個就 pose 叫阿達笑，咁阿達笑，跟住有邊個就嚇一嚇啲啫。但我嗌咗阿達好耐，佢都唔肯笑，跟住我又嗌出聲阿達笑。嗱呢場亦都其實拍咗好多嘅跳舞，哇！我其實我好恨睇阿星跳舞。佳哥俾我哋剝穿咗個頭，即係少少損咗。好啦，咁啊多謝大家收睇啊，多謝晒，多謝晒，不妨再睇多次都幾好睇。